你哋覺得係 U 組快啲就 U 組快啲啦。我覺得他年。OK， 好大方咁樣讓咗俾 U 組，係。多謝，等我為大家示範一下啦。咁首先咧，大家同我一齊做，就係將隻手咧擺喺肚皮嘅位置，咁就感受下大家嘅呼吸啦 ，feel 到佢嘅起伏啦。咁腹式呼吸咧，就係要將吸氣嘅時候咧，肚就脹起。然後呼嘅時候咧，就係肚縮翻入去嘅感覺啦。咁我哋可以一齊，大家 ready 好未？好，我哋嚟呢個呼吸下先。第一下吸，呼，耶！成功！我做完之後 feel 到個人都放鬆咗好多，突然間聽到我把聲突然間慵懶咗，非常之好啊！我覺得真係，所以優咗係有1分嘅。我哋不如請我哋工作人員為我哋計一計分先，好唔好？究竟邊一隊勝出咧？工作人員係冇計分㗎。